或者呢個故事並唔恐怖，但的確真實發生過。門外面響起咗敲門聲，而且比較大。我奇怪佢點解唔撳門鐘而要敲門。我企起身將門打開，門口企咗一位老婆婆，老人家已經60、70歲啦，着住一件灰色粗布大衣，雖然有啲破爛同舊，但係十分乾淨。膊頭上面孭住一個大大嘅麻包袋，都唔知係啲咩嚟嘅，望落去好重咁。阿姨睇起身慈眉善目，面方方眼大大，奇怪咁望住我，但係就唔講嘢。你揾邊個啊？我問。大娘硬係唔出聲，淨係奇怪咁望住我，又望咗下門牌號，自己沉沉咁講啦：唔通搞錯咗？呢個時候朋友行出嚟，一見到老人家就開心大叫：二姑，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佢即刻跑過嚟幫二姑接過手頭上嘅行李。呢個時候老人家先笑咗起身，我同朋友扶住佢入咗屋。朋友互相介紹咗下，原來呢位老婆婆係佢鄉下嘅二姑。細個嗰陣，除咗堂叔，就係呢位二姑對佢最好嘅啦。死衰仔，咁耐都唔返鄉下睇下㗎。二姑嘅聲音有啲責備。多嘢做啊嘛，你都知我鍾意周圍走嘅啦，揾下啲新鮮嘅嘢啊嘛。朋友摸下個頭，笑住話啦：唉，如果我阿翠翠仲在生啊，估計都有你哋咁大咯。二姑忽然感嘆：翠翠，你唔係就生咗個老表啫咩？朋友好奇怪咁問啦。二姑忽然諗起啲嘢，面色有啲憂傷。我望到佢嗰啲生晒厚枕嘅手指，互相喺度搓嚟搓去。你唔知翠翠嘅啦，因為佢響你出世之前就死咗啦，而且嗰件事冚到實，屋企裏頭都唔准提起翠翠件事。你梗係唔知啦。都咁多年啦，二姑咪講俾我知咯，我都想聽下係咩回事啊嘛。嗰年你老豆同你阿媽啱啱結婚冇幾耐，我就有咗翠翠啦。開始嗰陣好順利㗎，翠翠生落嚟嗰陣，大家都好開心嘅。你知我哋屋企無論男仔定女仔都錫到窿㗎啦，而且翠翠生得好靚女，比村裏頭任何一戶人家嘅 BB 女都靚，又聽話又唔喊咁滯。但係翠翠一生落嚟，屋企裏面就冇咗安寧過啦。先係啱生完佢，我嘅傷口突然裂開，大出血啊，差啲嚇親你嫲嫲。好艱難咁我先冇事，足足2個月，翠翠都係俾村裏面一戶叫李媽嘅奶媽湊嘅。李媽當時都有自己嘅細路，佢湊咗翠翠2個月之後，就嗱臨送返嚟呢。佢好驚咁話：翠翠去咗佢度之後，屋企成日有怪事。先係佢自己嘅細路無厘頭咁煩躁，一見到翠翠就驚到喊，而且翠翠飲奶飲得好犀利，再湊落去啊，佢自己啲細路都就嚟餓死啦。我哋都冇放喺心度，反正自己嘅細路邊捨得俾人湊啊。加上我自己好返晒呢，於是翠翠又返到屋企，由我自己湊。但係接落嚟嘅日子，搞到大家都非常恐懼，好似會傳染咁。你阿爺、四叔、你姑丈都突然急病，而且都病得好犀利。屋企裏面又經常失竊，家畜成日無啦啦就唔見咗。終於有人響背後議論呢，後嚟居然發展到當住我面講呢個細路唔要得，係災星嚟㗎。我攬住翠翠，死都唔信我咁靚嘅乖女會係啲咩災星㗎啦。我同佢哋拗，同佢哋嘈，但係後嚟嘅日子的確證明咗，凡係同翠翠接觸過嘅人，或多或少都有啲黑仔嘢發生，輕則破財，重則病。終於你阿爺出聲啦，請咗盲公診過嚟算下。盲公診係附近好出名嘅算命佬，
據講戰亂嗰陣，好多達官貴人都想請佢，都俾佢拒絕晒。佢經常響呢附近為老百姓免費占卜，幫佢哋避災消難。佢天生就係盲嘅，即係一出世對眼就睇唔到嘢㗎啦。後嚟佢屋企人見佢可憐，就將佢送咗去官道，亦唔知佢點樣識得幫人算命。總之相當靈強啦。盲公陳將翠翠嘅八字一算，又問咗我同你姑丈嘅八字，諗咗好耐，將我一個人單獨叫咗出去。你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呢個細路唔係一般人，佢一出世就會嚇到人，先係媽媽，跟住係爸爸、哥哥、爺爺嫲嫲，最後剩返佢一個，佢自己就會飛黃騰達，出人頭地。你哋屋企嘅福氣都會集中到佢一個人身上㗎。我聽咗當場嚇一跳，跟住問佢：先生點解咁講啊？哎呀，你又唔點知你講嘅嘢係咪啱嘅呢？我哋翠翠生得又靚又乖，點會係啲咁惡毒嘅人啊？信唔信由你呢。佢係貓精，你屬鼠，你男人屬雞，第二啲人冇咩嘅，你兩個絕對過唔到佢18歲。如果你唔信，我響你心口度畫一道符，道符一畫咗呢，你個女一定唔肯飲你啲奶，唯有將佢監生餓死，你哋一家人先會冇事嘅。我唯有試試啦。等盲公陳喺我心口度畫咗一道符，盲公陳畫完之後仲特登交代3日後女嬰死硬嘅啦。佢死前會有好多貓嚟送佢走，千祈唔好出門，都唔好大聲講嘢，咁先可以保家宅平安。果然嗰日翠翠就唔飲奶啦，無論我點氹佢，佢都唔飲，而且非常反感我，成日用隻手仔推開我。我心入面打個突，唔通我個 BB 真係貓精？冇奶飲嘅翠翠就響床度餓到大叫，啲叫聲非常刺耳，叫到我都頂唔順啦，搞到我真係想將道符洗咗去餵佢，但係俾屋企人禁住咗。如果佢真係貓精，肯定會嚟攞債嘅。我就算唔理自己條命，都冇理由唔理屋企其他人㗎。我唯有就咁樣聽住翠翠嘅叫聲，就好似人用刀一忽一忽咁解開我個心。二姑講到呢度，忍唔住老淚縱橫，佢慢慢抹乾啲眼淚，又繼續講啦。終於到咗第3日晚上呢，翠翠嘅叫聲就越嚟越細啦，塊面仔越嚟越白。呢個時候我先發現屋企有啲唔係路啦，唔知喺邊度嚟咗好多貓，咩樣嘅都有，黑色嘅、白色嘅、啡色嘅、雜毛嘅、大嘅、細嘅，真係10隻手指加埋腳趾都數唔晒，密密麻麻咁圍起晒我哋間屋。嗰陣呢仲未有電燈嘅，屋企度都係靠啲煤油燈，但係嗰日點都點唔着。你姑丈索性唔點啊，攬住我同你表哥踎響牆角度，嗰個情景真係好得人驚㗎。個天越嚟越黑，嚟嘅貓越嚟越多，我哋望唔到啲貓，但係望到啲貓嗰啲青 BB 嘅眼睛，一對一對咁仲發住光嘅，而且佢哋好似同翠翠嘅喊聲夾好咁，哎呀，一齊叫咗起身啊！你想象到啲咩啊？成百隻貓同時尖叫咁嘅樣啊！我哋聽到都就嚟黐線啦！你表哥嚇到攬到我殺一殺，啲貓係咁一直叫一直叫，但係翠翠嘅喊聲就越嚟越細，最後終於冇出聲啦。啲貓仲唔肯走啊，繼續守住響周圍，啲叫聲就越嚟越沉。呢個時候出面落起大雨，你都知嘅啦，
先人成日同我哋講呢，凡係大雨嗰陣有貓出現，多數都唔老嚟。嗰啲貓企喺出面好耐都唔肯走，淨係喉嚨度呢發出嗰啲咕咕咕咁嘅聲。我當時幾驚佢哋會衝晒上嚟，然後咬死晒我哋全家啊！唔知過咗幾耐，啲貓先慢慢咁散去，搞到大半夜，我哋見到啲貓走晒啦，先敢落去睇下翠翠啫。翠翠嘅面仔都發晒紫，兩隻眼仔擘到大大咁掘住上邊，手仔僵硬晒。唉，始終係我生出嚟嘅。我攬住佢條屍，喊咗好耐。我哋埋翠翠嗰陣，依然都有好多貓嚟咗，靜雞雞咁跟住我哋。雖然好驚，但係見到佢哋好似冇咩惡意。翠翠嘅墳都冇埋響祖墳度，呢啲都係盲公陳講嘅。佢話翠翠嘅屍骨唔可以入去，如果唔係，成個家族嘅風水都會壞晒。我哋唯有將翠翠嘅屍體埋響後山。二姑望咗下朋友，摸住佢個頭講啦。後嚟你阿爸返咗嚟，聽咗就好嬲，話咩年代啦，居然監生餓死個細路。佢仲去咗揾盲公陳，可惜揾唔到。你爸爸喺兄弟姊妹裏面同我感情最好。後嚟佢仲話，如果佢生個女就過契俾我，點知生咗你呢？後嚟呢？後嚟點啊？老豆乜嘢都冇同我講過喎。原嚟佢聽古仔仲積極過我。自從翠翠死咗之後，屋企度呢成日有啲貓走嚟走去。有時起身屙個夜尿，你會失驚無神咁發現有啲乜嘢喺屋頂度，一唔係就踎響牆角，用對綠色嘅眼仔望住你，搞到我哋成家都冇覺好瞓。啱瞓落床，四周圍啲貓好似夾定咁開始叫，啲聲音好鬼凄厲。出去趕啦，佢哋鼠一聲就唔見晒啦。就係咁樣持續咗大半年，一直到盲公陳喺外面又返咗嚟，我哋好似執到救命草咁。盲公陳聽咗我哋嘅訴苦，粒聲唔出，好耐先抬起頭，用佢嗰對白晒晒冇眼珠嘅眼望住我。我有時真係懷疑佢唔係盲嘅，點解好似望到人咁樣嘅？佢唔肯走，雖然佢死咗，但係其實佢仲喺呢度。不過今次佢真係一隻貓啦。你可以去查下附近有冇喺嗰日翠翠死咗之後出世嘅貓仔。如果有隻成身黑色嘅，就一定係佢嘅啦。將佢帶返嚟，唔好傷到佢。我再教你點做呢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唯有信晒佢講嘅嘢呢。我同你姑丈，仲有你嫲嫲啊、叔叔啊，四周圍咁問養貓啲人，揾嚟揾去，終於響村口嘅一戶人家度揾到咗呢。果然係一隻成身黑色嘅貓仔，而且啱好係翠翠走嗰日落住大雨出世嘅。嗰戶人家仲話嗰日落大雨，隻貓乸係咁叫。後嚟早上佢哋出嚟一睇，嚇咗一跳，因為貓一般會生4到6隻貓仔，但係嗰竇裏面唯獨見到呢隻黑色嘅。主人家以為一定係神仙下凡呢，就服侍周到咁養住呢。我講到口水都乾埋啦，使埋錢先將呢隻貓仔買咗返嚟，但係佢死都唔肯俾我抱，拉都拉唔喐。冇辦法呢，唯有俾你阿叔抱到盲公陳面前。盲公陳喺屋企度等緊我哋，見佢已經換咗套道服，着住印有八卦圖案嘅灰色長袍，已經好殘好舊。我第一次見佢着成咁嘅樣，自然有啲奇怪。嗰隻黑貓喺你叔叔手度，一見到盲公陳就不停咁叫，
隻眼睛擘到籮咁大。盲公陳聽到隻貓叫，笑咗下講啦：你唔好怪我啊嚇，你係好慘，但係我都唔可以俾你害死一家人㗎。你既然投胎到呢度，肯定就同呢戶人家有緣，業緣也好，吉緣也罷啦。今日就將佢了斷咗啦。講完就將一道符對空燒盡之後，將左手放響貓頭度，隻貓即刻就唔叫啦，變到好乖。大概放咗10幾分鐘，跟住盲公陳一個人都唔知喺度念咗啲乜嘢，一頭大汗。嗰時已經係7、8月份，佢着住咁厚嘅道袍，點會唔出汗呢？之後佢叫你阿叔將隻貓帶返屋企，仲同我講：唉，你啊，一定要好好咁對佢啊，就當係彌補你個女嘅業債啦。等呢隻黑貓壽終正寢，你一家人就會冇事㗎啦。咩都係整定嘅。至於細路嘅死，你都唔好太傷心啦。佢原本係官家深閨嘅小姐，同你本來有一絲母女情分，無奈佢嘅八字太硬啦，同你啲屋企人啱好相克，我作法收咗佢，其實都係無奈之舉。依家你就將呢隻黑貓當係你個女，了咗呢段緣分，自然冇事㗎啦。講完，盲公陳就執嘢走啦。嗰隻黑貓的確好乖，喺我哋屋企一住就住咗10幾年，後嚟仲係病死咗。二姑嘆咗口氣：唉，怪只怪佢命苦，我同佢真係有緣無分啊！朋友冇出聲，安慰二姑講啊：二姑，你都唔好太難過啦，都過咗咁耐啦。唉，係啦，你今日嚟係咩事啊？二姑即刻笑返，將帶嚟嘅麻包袋打開，都係啲水果啊、臘肉之類嘅特產。朋友見到好開心啦。哎呀，都係我鍾意食嘅，多謝二姑啊！多咩謝啊？其實我今日嚟嘅主要目的啊，係叫你嗱嗱臨返鄉下一次。你嫲嫲幫你揀咗個好女仔啊，你一定要去見一下㗎。二姑啱講完，朋友就呆咗啦。我喺旁邊偷笑啦，估唔到佢居然仲要返鄉下相睇喎。請辭咗一陣，講咗好耐，二姑都唔肯留低，淨係臨走嗰陣再三吩咐，一定要喺呢個月底之前返去睇一下，得唔得冇所謂，但一定要返去。呢句係朋友嫲嫲嘅原話。送走二姑，我笑住問佢咧：點啊？你都係要返鄉下相睇嘅啦，我都係返去啦。佢突然笑咗起身，望住我話咧：有冇興趣去我哋嗰度睇下？話唔定我咁耐冇返去，又發生咗好多古仔嘅啦。我諗都冇諗就應承咗，反正年假1個月，我又冇嘢做，於是即刻返屋企執嘢，準備同佢一齊去佢嗰個神秘鄉下睇下啦。從呢度去佢鄉下都要幾日路程，既然咁樣，不如講下我同佢係點識嘅呢？我係一個編輯，普通嘅編輯，每日都要好似死狗咁返去約稿、審稿、校稿、編排，日復一日，似乎重複嘅工作，永遠都冇盡頭。直到2年前嘅一日，嗰段時間啲新聞特別多，記者都唔夠用，老總喺條房裏面大筆一揮，調咗我落去兼幾日嘅記者。嗱，係冇任何酬勞附加嘅嗰隻噶喎，話後生仔要鍛鍊多啲，學多啲嘢，嘿，幾好聽啊！於是勞累咗一日嘅我，仲要揾時間去採訪新聞。不過都係好事嚟嘅，我終於可以唔使喺嗰個發瘟嘅辦公室裏面一坐就係10幾粒鐘啦。我接到嘅第一條新聞就係一個細路響玩水嗰陣浸死咗，個細路先12歲，佢父母幾乎精神失常咁滯。
不過喺我哋呢個天然河離市區好近嘅城市，每年都有大批細路喺水裏面游水避暑嘅啦。咁當然啦，每年都有一定數量嘅細路永遠同佢哋父母分開。老實講，我唔想去採訪人哋嘅親屬嘅，咁同喺人哋傷口度撒炸鹽有咩分別呢？我將重心放咗喺出事嘅地方，好普通嘅河，而且離報社好近，我經常會踩車經過。而家仲會有好多人喺度游水，有啲細路仲細過出事嘅嗰個細路嘅。我隨便採訪咗幾個人，背書咁問咗幾個關於落水防範嘅問題，就準備收工啦。點知見到遠處企咗一個後生仔，高高瘦瘦、白白淨淨咁，睇佢打扮似乎一個旅遊者，因為佢身上孭咗一個好大嘅背囊。我見佢企喺度喐都唔喐下，就好奇怪。好明顯佢就唔係嚟游水嘅啦。我暫時放低呢條新聞，但冇過幾耐，嗰條河居然有細路出事。不過好彩，嗰個細路俾人救咗，而且當時我就喺旁邊。我咁啱經過，忽然聽到一個中年婦女披頭散髮咁，逢人就大叫救命。我掉低部單車，嗱嗱臨跑過去呢。河邊圍咗幾個人，但水性都唔好。個細路又喺深水區，啱先仲好似見到個頭嘅，但係而家已經完全唔見晒，睇嚟係凶多吉少啦。我啱準備打電話，喺呢個時候突然覺得背後一陣風。我一睇，竟然係尋日嗰個怪人。不過佢咁樣一除件褸跳入水，我就發現佢手裏面好似綁住啲乜嘢喎，好似一條紅繩。過咗陣，呢個人攬住個細路上返嚟，細路嘅媽媽好似癲咗咁，即刻跑過去接住啦，連多謝都唔記得咗講。出事嘅細路大概11、12歲左右，面上面一笪笪瘀痕，喐都喐唔到，都唔知仲有冇得救。佢好攰，就咁坐喺地度。你好勇啊，我係報社嘅記者，我可唔可以採訪下你啊？第一手資料唔可以放過嘅。佢啤咗我一眼，你都唔想理我咁講咧？你咁得閒，仲不如幫下嗰個可憐嘅細路咧。我尷尬咁縮咗下膊頭。我可以做嘅嘢就係得報警啫。不過點解你日日喺度四周圍行嘅？佢望咗下我，粒聲唔出咁行開咗。我心諗擺晒款咁啦。呢個係我哋第一次嘅對話，仲係幾得意嘅。不過個細路最後都係救唔到。呢件事慢慢傳開咗，話水裏面有水鬼。聽講嗰啲撈上嚟嘅屍體，腳眼度都有黑蒙蒙嘅手印。上次我冇認真睇，都唔知係堅定流。不過老總交代落，一定要揾到救人嗰個後生仔，特寫一番。報社永遠都係咁，驚死人唔知道，唔衰都俾佢唱到衰啦。我冇去揾佢，我知道佢仲會嚟呢度嘅。果然第二日早上，我以採訪為名，又喺河邊度見到佢咧。你果然又嚟咗啊！我行過去伸出手，佢有啲驚訝咁望住我，但好快恢復咗嗰個黑口黑面嘅狀態，因為我知道你一定會嚟咯。放心喎，我唔係採訪你嘅，我即係直覺覺得最近咁多細路出事有啲問題。佢望住我，啲眼神好犀利，睇到我周身唔自在，忽然間笑住問我：你信唔信呢個世界上有鬼神嘅？我笑咗下，信則有，不信則無。我雖然唔係好信，但係都唔完全否定，就好似係咪有外星人咁。傳聞雖然好多，但係冇一個攞得出手嘅證據，點信呢？你係一個好理性嘅人，淨係相信自己對眼。果然係做記者嘅吓。佢大笑咗起身，露出兩排又齊又白嘅牙。咁樣啦，如果你有時間又唔驚，今日我俾證據你睇下。佢將身上嘅行李除落嚟，摷咗陣，攞出一啲潛水工具出嚟。識唔識潛水啊？佢將啲工具掉咗俾我，我岌咗下頭。實際我嘅潛水經驗就得後年夏天喺嗰個市區嘅游泳館嗰幾米嘅啫。咁得啦，嗱，將呢個帶住咧。佢掉咗條紅繩俾我，果然係上次見佢綁住喺手嘅嗰啲。我冇去問，呢種人如果肯講俾你知，佢會主動講嘅。
唔肯講就點問都冇用。我係潛水工具其實好簡單，就係一個帶管嘅護目鏡。我哋由河邊游落去，以前都冇真正落過河。落去之後大概6-7米左右，突然就深咗。河面好乾淨，估唔到下邊就蒙查查，仲有好多垃圾喺度浮下浮下咁。好彩啲水嘅味道唔酸臭，仲頂得順嘅。就響接近深水區嘅時候，佢停咗，做一個停嘅手勢，然後指住前邊，估計係叫我留心睇住咧。但係我乜嘢都睇唔到，淨係見到幾個細路仲好似好曳咁喺我哋附近嘅水面上面喺度玩啫。突然我見到前面蒙查查嘅水裏面有啲嘢好似出咗嚟喎。